Lydia，請教一下，如果你平時喺工作上面遇到挑戰或者難關嘅時候咧，你係用一個咩心態去克服㗎？嗱，其實咧，如果當我哋遇到難關嗰陣時咧，首先我哋自己啲人要正面啦。我好多時候話咧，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係要以一個愉快嘅心情去面對。你會覺得好矛盾嘅呢樣嘢。咁但係咧，等於細拆嗰陣時，你會發覺到我唔開心，一定係有某啲事情令到我唔開心，我有情緒。咁但係我哋要睇翻呢件事係咩事，呢件事點樣去解決。當我一去解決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個人生嘅經驗咧就會累積越嚟越多。同埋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我都覺得好重要嘅。當我遇到問題嗰陣時咧，其實可能個天咧想我日後唔知幾時會俾我一件好好嘅事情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要做嗰件事情嗰陣時咧，我必須係要經受嗰啲足夠嘅磨練，或者係足夠嘅解決能力，我先可以做到呢件大事嘅。咁所以而家係個天咧係俾緊我啲磨練，佢都希望我日後可以成為大事咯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呢個係使命感啊！我哋每份工作啦，或者係做生意啦等等，我都覺得係個使命感。我點解要去做呢樣嘢？係啦，咁呢個係個初心啦。然後履行你嘅使命感嘅過程入邊，你遇到最大嘅困難係乜嘢？遇到最大嘅困難咧，係有好多唔了解我嘅人咯。佢哋會覺得你做呢件事係為乜咧？或者係會唔會好多餘咧？又或者你係咪想透過呢啲嘢去promote 你自己間公司咧？等等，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嘅。而我面對啲聲音嗰陣時咧，聽唔到咯，因為我淨係知道我個初心係乜嘢，我點解要咁做，而我一定要一路咁樣做落去咯。同埋咧，我做呢啲嘢咧係唔需要得到任何人嘅認可嘅，最緊要係我自己心裏豐盛。其實咧，我係好希望咧，我哋成個香港兒房東呢個行業咧係可以帶出一個正面嘅影響。而家大家都知啦，喺人哋嘅口中，兒房東其實唔係一個好好嘅標籤。但我好希望咧，係透過我嘅努力咧，係帶俾大家知咧，其實我哋香港咧仲有好多好有心嘅兒房東咧，係想做好呢一個行業嘅。